你自己養㗎？睇過係咪你自己養？我一睇就知啊！哇，好大條喎！嘢嚟㗎，堅嘢嚟㗎！堅魚啊狗啲。喂，真係堅嘢嘞喎！哇，好嘢喎！你話啦，啊，嘢嚟㗎。兩年啊？你養有魚湯㗎？嚟攞翻俾嚟。哇，真係堅嘢喎！哇，死火啲就走埋啦，好大條啊！走埋啲。爛底啊，好大條。冇啊，得條咧，我驚我換條魚啊！你買菜好未啊？你買菜好未啦？我幫你放去先，我一陣間免費幫你劏㗎你啲。單人有加工費，我又俾加工費你係啦。唔使，你係咪粉絲先？唔知啊。你有冇點過讚先？有啊。有啊，得啦，唔使㗎，免費。要幾多菜餅？識乜嘢啊？83啊，83，26蚊間啊，菜肉餅而家。喂，你俾好多嘢佢食啊？冇乜嘢啦，一樣啦。養有幾多啊？啊？養幾多生魚啊？養好多啊，而家幾多嘅？養好多啊？咁咪日日有生魚食？唔係，我哋想過年飯㗎嘛。我打個你家人做隻擺嘛，打做個波啦，唔聽我哋兩單。幫你切單飛得啦，好嘛？得啦。等多陣啫，坑坑嘅。咁大條嘅。哇！呢條嘅好嘢啊！嘢嚟嘅，堅嘢啊！係啲嘢嚟㗎，你堅嘢好飽㗎喎，堅嘢好飽啊！而家係咪堅嘢啊？食啲好㗎，好食㗎。堅唔堅嘢我唔知啊，俾人哋評論下呢條係咪堅嘢生魚？你自己講堅嘢，我唔知啊。我話係咯，你話係啊？好簡單啫，你唔識啊，睇多2次示範就識㗎啦。有啊。你要等一下，我要幫阿姨面，幫她搞好這條生魚先，稍等一下。
個就可以走山㗎。唔怕，好快嘅。哇，咁多嘢㗎！我嗰個哇，你自己養一養咁多嘢啊？係啊，哇，好嘢喎！你好，咁講。幾多有得？我嗰個太勁要呢個大頭啦！我日拿你先。斬大嚿啲咩？大嚿啊！打邊度啊？嗱，俾你睇睇我把你龍頭刀。嚇？犀利邊個？係啊，我把刀真係好企理嘅。切雙飛單飛，雙飛單飛都冇乜問題。其實呢條咁大條切單飛得啦。你知緊邊啊？咩啊？我哋冇得玩你嗱，俾你睇睇個。係啊，俾13蚊。買得多吧，唔得買翻幾錢？喂，叫你後生買啦嘛，入我直播間得。入嗰間啊？係啊，同我本一模一樣嘅。咁犀利嘅係啊。微信收款83元。好，多謝。嗱，呢個生意係免費嘅，免費幫你真係好。好多謝嚇。係啊，但係你殺到嘅視頻要點下讚先得喎。羊條嗰啲先得啦。成條20，真係好企理嘅喎。你相信我，你就可以入去買擺先，買擺先先。唔會啊？唔使。好，拜拜。